熱辣辣又有熱狗講拜拜啦！最新嘅主角到佢啦！美孚至荃灣海濱花園嘅38A 熱狗要同大家 say goodbye 啦！幾可惜啊，真係，因為都話晒佢都行咗咁多年，咁由我哋未出世或者到以前阿婆婆公公、阿爺爺嫲嫲嗰度開始都有熱狗啊，咁到而家退落嚟真係幾可惜啊！咦，唔見晒啲瘋狂巴士迷嘅？係咯，乖乖地企定定影下相咪幾好，好溫馨啊！熱狗買少見少，仲唔喪影咩？熱辣辣，上層坐車頭就最舒服啦，開行啲窗都一樣涼爽啊！因為見最後一日啊嘛，所以咪同佢哋坐下咯。不過焗喺司機位嘅佢揸咁多轉就慘啲啦，開行把風扇都咪話唔辛苦啊！我會鍾情咧就係搭熱狗巴，熱狗巴始終都係帶俾香港人好多無數嘅回憶咁樣。想留住呢一份回憶，最遲下星期一啦，最後一批熱狗喺嗰日拜拜啦！